Hello，咁我叫阿 J 啊，咁我咧今日同大家分享下我嘅愛情嘅睇法啦。咁咧有好多種睇法嘅，我就覺得咧愛情咧就好似咧一個追逐嘅遊戲，咁咧一個追一個就逐啦，咁我哋睇下即係揾唔揾到另外一半啊，即係追逐嘅過程。咁但係有時咧會追逐嘅角色會調轉嘅喎，追下人咧可能俾人追喎，咁所以咧都得意。不過咧當你追到嘅時候咧，有啲人咧就會覺得咧好幸福啦，有啲人覺得唔好幸福啦。不過我就覺得好幸福啦，而家咁我已經追到要追嘅嘢啦。另外一種睇，我對愛情嘅睇法咧，就好似咧砌匹圖咁樣樣。砌匹圖咧有兩塊咧唔同嘅匹圖，咁咧睇落去咧有陣時好似好夾嘅，咁但係咧有陣時咧，當你擺真啲落去咧，發現唔係好夾嘅。咁好多人咧都成日都覺得自己同另外一個咧就好夾嘅喎，但係咧又冇睇清楚啊，又冇度清楚啊，冇諗清楚啊，咁咧。所以就見一夾出嚟咧就唔啱啦，又好辛苦啦，一個又覺得好逼，一個又覺得好辛苦。咁但係咧，我覺得咧，如果係即係上帝俾我哋嘅另外一半咧，就應該啱啱好最接嘅。咁而家咧我就揾到最接嗰個啦，咁就係咁啦，得啦，好啦，我要拜拜。大家好，我係葉芝啦。咁今日咧同學叫我講下咧，即係對親情嘅感覺。咁我諗我同呢一個人都即係一樣啦。我覺得即係親情都係好重要嘅。咁除咗神嘅愛之外咧，我覺得親情咧喺呢個世界上嚟講咧，對我嚟講咧就最重要啊。因為無論咩事咧，其實可能即係朋友啊，或者一啲即係同事啊，可能都會時時關心你。咁但係最直接最可以時時刻刻都可以即係幫到你體會到你個感受咧，其實都係屋企人咯。咁記得自己細個嘅時候咧，可能即係因為都成咳啦，跟住都哮喘啦。咁呢啲日子咧，其實都係即係媽咪成日都幫我煮藥油啊，或者咧即係當我咳嘅時候咧，就即係煲啲即係湯水啊各樣嘢俾我飲咧，先慢慢令我咧即係擺脫咗呢個爭啲會哮喘嘅威脅啦。咁我呢啲嘢可能身邊嘅朋友咧會即係知道都會戥你覺得擔心啦。咁但係都唔夠即係屋企人咧好實際嘅即係嘅支持或者幫助咧更加令我貼心啦。咁所以我覺得即係親情對我嚟講咧係最重要啊。咁不過即係而家即係年輕一代俾我感覺就似乎唔係好覺得呢樣嘢咧好重要。或者咁講，可能佢哋都未必覺得唔重要嘅。不過唔係太懂得表達咯。咁我覺得我相信每個同學都會感受到，即係親人對自己嘅重要性。咁如果能夠學識點樣去表達咧，係即係對於大家之間嗰份愛咧，會更加理想啦，亦都會大家更加感受到大家對方嘅感覺啦。咁我嘅分享嚟到呢度。係因為咁咧今日都想分享咧神嘅愛喎。咁神嘅愛咧真係好偉大喎，偉大到咧佢咧寫起咗一句新兒子俾我哋啦。唔單止係咁，而係咧係我哋咧跟隨佢一手咧，已經將呢份愛俾我哋。其實咧我哋平時會咧咁，我有啲我哋唔中意嗰啲跟住我哋嘅人噶嘛。但係神咧佢係咧我哋呢啲咧跟隨佢啦，唔係行佢心意嘅人。咁佢呢份愛咧係幾咁偉大，唔係一般人咧可以俾到。咁我咧亦都認識呢份咁偉大啦，咁咧無私嘅愛嘅。對於我嚟講咧，友情咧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唔可以缺少嘅一種情誼嚟嘅。咁咧友情咧，當你嘅朋友同你發生拗撬嘅時候，最重要嘅就係包容。如果唔係嘅話，咁咧就會